Hi, morning, guys. I am out on the road. It's 6:45 right now, and I'm in the TTC right now and heading to Niagara Falls. Hopefully today is not too cold for that, but I'm really well prepared. Got my little toque, and I got some layering in the backpack, so yeah, I'm so excited for it. 其實呢個 trip 咧係23年嘅年底去嘅，咁到最近先有時間開始剪接啦。咁但係咧 edit 嘅時候咧，發現我好多都係用手機嘅模式去拍，咁所以睇嘅時候咧就辛苦大家啦。香港喺部車度瞓咗2個幾鐘，而家仲未開始醒，但一落車就見到呢一個瀑布，超靚。去到咗個瀑布啦，呢度冇手指，好似係到咗個瀑布咯，係咪啊？但係咧，我睇 research 咧，佢話係有3個瀑布組成嘅。呢個尼加拉瓜大瀑布係啦，但我而家見到2個咯，我唔知呢個係咪其實係2個咯，即係1個啦2個，跟住呢度係咪有即係仲有1個喺裏邊 ？I can't tell， 但係都的確係幾壯觀嘅，好川流不息嘅感覺。啱啱入到呢個地方啦，咁佢就係 Niagara Falls 嘅一個活動嘅場地啦，我諗應該咁講。咁佢就係咁樣 Niagara Park。咁跟住原來佢都好多活動嘅。咁如果你話搭船嗰個咧，因為而家係冬天啦，而家係12月，咁佢就閂咗。咁其他佢都有開咯，咁但係其他嗰啲佢話係自己去 control 個 pace 嘅，即係自己去行啦，自己去 explore。咁其中有一個我最有興趣嗰個咧，就係行近嗰個瀑布啦。咁跟住我都有問嗰個賣飛嗰個哥哥仔，佢就話係都會濕身嘅，咁但係佢就會有個雨褸俾你着。但係咧你想幾濕咧就自己控制咯，即係你衝出去好快咁影張相，咁就應該唔會好濕嘅。都係唔好啦，因為嗰個真係有啲凍。其實根本唔算凍，但係我覺得如果仲濕少少喺出面嘅話咧，就應該會好凍。離遠咁樣望咗個瀑布啦，其實都 OK 噶啦，我已經滿足噶啦。我覺得佢嘅聲音都好令到個人好平靜、好舒服。咁我離遠咁樣睇到咧，我已經感受到佢嘅宏偉啦。咁所以我就想睇下 explore 呢個 city 其他嘅地方。咁本身其實我要去 downtown 啦，但係沿線咧，我成程搭晒。我就問個司機：你係咪沿路會翻返去？跟住佢話係，跟住佢問我哋會去邊。其實我想去 downtown 咯，我諗佢就應該會提我落車。OK， 我哋到咗依間 Crate Place 啦。沿途行過嚟嘅時候咧，好多鋪頭都冇開門啊！我唔知係因為星期一，定係因為呢個 town 嘅 attraction 唔喺呢一邊啦。因為呢邊係 downtown，我諗係居民先會多啲嚟嘅地方啦。佢所有嘅 attraction 都係沿住Niagara Falls 嗰邊會有多啲嘢玩啦，同埋睇咯。係啦，咁但係出邊而家開始落緊雨啦，好彩喺大雨之前揾到呢個地方。咁但係我入到去之後咧，空無一人嘅。跟住佢就我就問佢：你而家係咪開咗啦？佢就話：哦，仲未15分鐘先開。咁都好啲，因為如果佢同我講佢唔開，咁我就唔知點算。咁我而家就等佢開門啦。咁然後咧，我哋食個好嘅早餐，跟住我就諗住去翻Niagara Falls 嗰邊嘅啱遊客行嘅地方咯，因為我自己一個人都有少少驚。頭先我行 downtown 嘅時候，都有啲人就咁隨街屙尿咁樣啦。
冇人咯，最驚係，但係有隻松鼠，所以松鼠過緊馬路。就我而家諗住去 Mapleland 咯，咁難得嚟到 Niagara Falls，唔去睇下啲 Maple 啊嘛。路程行過去呢，應該20分鐘就會到，搭車好似都要15分鐘。咁我頭先食咗個好大嘅 crepes，所以我覺得係需要燃燒一下呢啲熱量。同埋我最近都肥咗啦，即係塊面有啲腫脹，咁所以我就要努力去燃燒下啲脂肪先得。咁今次嚟到呢個 town 咧，其實就真係冇乜人啊。咁我先咁拎起一個 camera 去拍片，咁我都覺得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嘗試去做呢件事。但係短短嘅路程咧，我就左手已經好攰啦，所以我要換手。其實今次咧，我嚟多倫多，其實唔算好長時間，我諗都係得3日。我1號到埗啦，其實我到嘅時候已經係好晏，已經係返到 Airbnb 已經9點鐘。咁然後第2日呢，我就好晏起身啦，12點先起身，去咗 Yorkdale Shopping Centre。咁其實都冇乜時間噶啦，行咗一陣之後，返咗屋企啦，約咗啲朋友嚟我個 Airbnb 度慶祝咯。咁其實已經用咗1日啦，因為我冇揸車，咁所以其實唔係好方便。然後第3日呢，嚟我 gathering 嘅其中一個女仔朋友啦，咁佢就 sleep over 咗，咁佢就同我一齊去咗 downtown， 去咗一個 museum 同埋 Christmas 嘅 cafe， 都好開心嘅。solo 有 solo 嘅開心啦，有朋友 join 嘅開心啦。我覺得係一個好 well balance 咯，因為其實我發現自己都好需要好多 solo time 嘅。同埋今次嚟呢個目的，其實我主要係想睇下多倫多呢個地方係點樣，因為我未嚟過多倫多。咁我想 compare 下多倫多同埋溫哥華呢2個地方，邊一個地方會適合我多啲啦。咁主要係為咗我遲啲離開 Victoria 之後嘅打算。咁但係我今次嚟到呢，我覺得其實有啲可惜嘅係唔夠時間咯，因為其實我而家做緊好多嘢都係旅行遊客做緊嘅嘢啦。咁我唔係真係好體驗到，如果我喺呢度生活嘅感覺係點。咁所以我冇辦法俾一個答案自己咯。但係我本身今次嚟係揾答案。呢個 trip 除咗去揾答案之外呢，都係我嘅生日 trip 嚟嘅。大家都話 Montreal 好靚啦，Montreal 係一個好有 history 嘅地方啦。咁我都好想去睇下，同埋始終都30歲啦嘛，咁獎勵下自己都應該嘅。呢度就係 Mapleland 啊，超高呢個人。我頭先極速咁樣行完咗 Mapleland，跟住我行咗過去20分鐘，我諗我喺裏面逗留咗5分鐘都冇，因為裏面一個人都冇啦。咁同埋佢係一啲好普通嘅souvenir store 咯，有 Maple 買啊，即係啲 Maple 都係已經 pre-pack 好晒噶啦。跟住有 keychain 啊、衫褲鞋襪帽啊咁樣嗰啲咯。我好好奇佢哋到底喺邊度住啦，同埋佢哋嘅生活圈子喺邊咯，或者佢哋全部喺度住嘅人都返緊工。我諗其實呢個都 make sense 嘅，好似係咯，因為佢本身呢一個就係遊客區，咁佢主要嘅嘢都係吸引遊客噶嘛。咁如果佢本身人多，跟住大家本身喺度住嘅人都返工，咁啲人咪唔見晒咯。終於萬眾期待到咗個摩天輪，
跟住呢度全部係好多 arcade 啦，好多嘢玩啊！我諗緊唔知可唔可以買杯咖啡上去飲。好啦，而家我哋買咗飛，準備上摩天輪。好緊張啊！Thank you. Put your hand and step, no problem. Enjoy your ride. Next. 好，我哋而家入到嚟個摩天輪度，整理下個儀容先。但係咧，佢話唔可以攞嘢上嚟飲咯，有少少嘅失望。諗住嘆住杯熱咖啡，望住呢個尼加拉瓜大瀑布。開始喐啦，已經。呢度終於多翻少少人咯，因為頭先我去嘅 downtown，我行路其實基本上側邊係冇人咯。呢度全部聚集嘅都係遊客咯。其實佢有少少似 Vegas 咯。哇！佢遠處咧有間屋係調轉咗瞓咗喺度，黃色嗰間我唔知你見唔見到？係啊，跟住佢樓下咧就全部都係 arcade 啦。我應該唔會玩噶啦，因為其實我自己一個玩都好似冇乜樂趣咁。呢啲應該通常多人一齊做咁先開心。喺個大巴度咧都瞓咗差唔多1個鐘，都感覺非常之好。因為我今日好早起身，跟住琴晚又好眼瞓啦，都攰嘅。但係因為都最後一日咯，我都想搶盡佢咯。即係我覺得如果我唔睇埋呢一個 market 咧，好似有啲枉費我嚟咗多倫多咁。希望佢有嗰個聖誕氣氛咯。我記得嗰晚到咗 Union Station 嘅時候咧，啱啱 miss 咗班巴士，跟住我都坐咗大概10分鐘。先至上到巴士嘅，巴士嗰個路程其實都唔係好遠咯 ，around 6個站到10分鐘，跟住再行多8分鐘呢，就會去到 Distillery District。行咗一陣商店街之後呢，我就入咗嚟 Christmas Market 啦。氣氛好好啦，同埋場地呢係好寬敞嘅。我記得我今年去咗 Vancouver Christmas Market 呢，雖然好多嘢睇啦，但係好逼仄，好多人嘅。咁相反呢，喺 Toronto 呢個呢就比較舒服同埋寬敞啦。咁呢樣嘢呢，我都幾中意嘅，同埋我都非常之 recommend 大家，如果聖誕去開多倫多嘅話呢，就一定要去呢個 Christmas Market 行下啦。講開又講，其實我大部分過咗嚟加拿大嘅朋友呢，佢哋都係 locate 咗喺多倫多啦。咁啱嗰晚呢，我諗
我諗我實在太毒啦，我都冇約佢哋出嚟 Christmas market。但係我覺得如果大家係一班 friend 三五知己或者同情人一齊呢，我覺得係非常之有氣氛啦，同埋會好開心嘅。完咗個 Christmas market 之後呢，我就帶住我疲倦嘅身軀搭 TTC 返 Airbnb 啦，預備聽朝一早起身搭火車去 Montreal。如果大家想知道我去 Montreal 做咗啲咩、食咗啲咩同埋玩咗啲咩呢，咁就記得要 stay tuned 去我下一個 video 啦。